4月24日，星期四，陰天。今日我哋5年級嘅同學一齊去參觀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。朝頭早，我哋喺課室準備好，中文老師就帶我哋去禮堂集合，然後就一齊坐旅遊巴去博物館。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嘅外形係一座富有中國特色嘅建築物，佢嘅形狀好突突，正面睇上嚟好似一個梯形。我哋喺博物館大門前邊影咗張團體合照，然後就跟住老師入去參觀。我哋一共參觀咗5個展館，其中最令我難忘嘅就係1號展館。喺嗰度，同學可以嘗試用電子方式寫中國毛筆字，又可以一齊瞓喺一個好大嘅圓形床上邊，望住個天花板。天花板會有變化不同嘅彩色圖案，非常有趣。喺咁多展品當中，有2件展品令我印象深刻。第一件係清朝皇宮用嘅冰箱，佢係一個大木箱，用嚟保存食物。箱嘅表面畫咗精美嘅花紋圖案，十分美麗。第二件係清朝女人着嘅繡花鞋，鞋底中央有一個高高嘅正方形鞋踭，要着住佢行路真係唔容易啊！到咗中午12點，我哋就乘坐旅遊巴士返學校啦。今日係我第一次參觀博物館，真係既愉快又難忘嘅一日。